大家身邊都有一個咁嘅朋友，平時好斯文，但係一踏上駕駛座嘅時候就變咗個人。紅燈塞車會唔耐煩，俾人超車嘅時候亦都要追住。我無間斷咁揸咗17年車，從來都冇呢一個問題。早幾年開始學習正念，原來有一啲心法一直都喺度。今次引用一行禪師嘅教法，介紹駕駛嘅時候點樣保持正念，成為一個自由嘅人。當你揸車嘅時候，你會唔會繼續下沉於憂慮、憤怒嘅海洋之中，或者受苦？駕駛係一種實踐練習，正念駕駛唔單止可以避免事故，正念駕駛仲可以幫助我哋享受。每次遇到紅燈，你知道紅燈係一個正念嘅鐘聲，一個俾你停低落嚟嘅機會，然後微笑，享受你嘅吸氣同呼氣。呢個鐘聲幫你放鬆，你坐低，你放鬆，你對住紅燈微笑，非常感謝同埋享受專注嘅呼吸。如果冇放鬆微笑，你將會成為你憤怒嘅受害者，你將會成為你慾望嘅受害者。睇起嚟，你相信當你到達嘅時候，你會更加快樂。但事實係喺抵達嘅時候，情況可能會變得更差。係嘅，我哋想要去到目的地，但係最有意義嘅目的地，最重要嘅目的地係生命。生命喺邊？生命就係此時此刻，呢個就係點解你嘅每一步都必須要帶你去到此時此刻，就係深度接觸生活。呢個係行禪嘅原因，係一種可以幫助你深入觸及生活嘅每一步。每一步都感受到平靜同喜悅。揸車嘅時候，我哋都可以咁做。呢個就係點解紅燈係一個強大嘅正念鐘聲嚟幫助我哋。紅燈過後就會轉為綠燈。我哋繼續以正念駕駛，享受當中嘅每一分鐘。可以享受你嘅呼吸，只要吸一口氣，你就會成為一個自由嘅人。